好玩啊！你真係識揀嘅啫。因為我中意戰鬥，但呢個我未試過。覺得呢個有2個位嘅，等車停車。然後你過嚟，你過嚟呢度，中間呢度。我揀嘅係駕駛員，你揀嘅係副駕駛員 ，OK？ 嗯。OK 未？你坐到上去啊嘛。OK 啊。我哋開車跑路。好。係有啲慢㗎，係有啲慢㗎。呢個冇問題嘅。嗱，依家有啲慢，我隻公仔食嘢啫。我仲要望住你啊！我要望住你，交埋另一隻。你交埋另一隻。我向住天花板。好咯。你第一人稱試下。嗯。識唔識啊？可以啊。你而家去緊跑道嗰邊，你等陣起飛，你就望，你就轉個視角去嗰個玻璃嗰度，你就會見到一個，即係點講咁啦，咁。嗱，呢個第一人稱啊嘛，呢個第三人稱嚟噶嘛，第三人稱嚟噶嘛。你轉到第一人稱佢係咁嘅，然後你就望呢邊，又望你左兩邊你都望，然後你就會見到一個好，即係起飛嗰一瞬間就會好 beautiful 咯，好 beautiful。嗯。係咯，我仲開緊我依家，好慢呢依家。我理唔理慢唔慢都得。到啦，我哋到啦。嗯。你俾我睇你個視角得唔得 ？OK 啊。視角就咁樣，跟住拍緊片嘅我而家。第一人稱。你俾我睇下。咁樣咧？係，然後你往左右睇下，係咁樣，係咁望，即係望住玻璃外面，然後你又望住，你又繼續保持嗰個望住嘅姿態。我哋準備起飛啦，因為你會見到一個好似慢慢離開地面嘅感覺咯。OK 好啦。OK 啦，我哋要起飛啦！我哋起飛啦！嗱，你講起飛我就起飛。好啦，咁就起飛先啦。可以。等一陣啊，加速緊啊！可唔可以俾我睇你個視角啊？視覺有啲難揸啊！而家。OK，係，就係咁。OK。哇塞！嗱，睇住我。嗯。等一陣，我等佢速度到100，然後你依家可以調翻第三人稱你調翻。Oh my god！飛人。你調翻第三人稱之後，睇住我。嗯。睇實隔住有機喎。好。我哋要唔要試下喺呢個橋度過去咧？算啦，都係唔好啦，我驚撞。好嘢。係我應該要買2個戰鬥機，我應該要買2個座位嘅戰鬥機，因為有一個好即係好靚嘅戰鬥機。我降落先，等我一陣。死啦！唔使啊，呢個都 OK 啦。OK，我把握得好好的，我求其降落啦。求其降落係其中一個位。求其降落就係咁樣。咁都降，大佬個速度有冇咁快啊？咁都降落唔到。等啦，我緊嚟啦，我撞啦！噃。好，就咁樣，係 landing speed 非常好，成功降落啊！完美降落，呢個 perfect landing。perfect landing。呢個係咩意思啊？呢個？愛因斯坦。愛因斯坦好聰明。
好笑呢個。過嚟，然後過嚟啊！你跳車跳車。我呢係嗰個潮咗。跑得好快嗰個過嚟就嗯跟住我。得翻抹過嚟㗎。過嚟。我俾你睇一個好 F35戰鬥機，真係美國嗰架。嗯。等我轉下。你坐唔到嘅，因為佢係要課金先有，而且佢淨係得一個位。我都唔知點解佢個 S35其實本來係有兩個位，但係就係唔知佢點樣設計成一個位。好笑啊！我覺呢得佢好勁嘅地，依架戰鬥機好勁嘅地方就係佢可以咁樣用。個 What？ 好嘢！一啲垂直降落咯，即係垂直起，即係垂直降落。你睇下幾方便？哇！係啊。直接完美降落啊，perfect landing嘅。嗯。嗱，你應該開唔到嘅。我哋揸翻啱啱我哋嗰架戰鬥機。OK。跑過嚟先。都係依架，不過嗰架戰鬥機係有啲問題，就係佢明明速度應該係快過依架戰鬥機，就係唔知點解佢係咪做錯咗定係點啊？佢個速度係慢過依架超級舊嘅，好似二戰時期就做出嚟嘅戰鬥機。哦。呢個360度大旋轉啊！係啊。你想去邊啊？你可以周圍睇下有咩地方你想去。你喺邊度都冇問題嘅。邊度都冇問題，得我帶你落海度。我醉咗大海。動作我真係要笑死啊！嗰個飛機嗰個位。你睇下，我俾你睇咩叫卡拉梅先。嗱，你應該可以見到個海個表現㗎嘛。依家落緊去，仲落緊去。嗯。我哋掂到個海啦！我哋個機翼已經掂到個海啊！未喎。依家又起飛翻。慢慢落去。再嚟啲。做咩啊？好嘢！真係差啲掉落海啫。我依架咁快嘅，1000幾嘅速度喎。我都唔錯嘅。我哋放喺度啊！等陣啦，減個速先。嗯。你聽日翻唔翻嚟啊？我唔會翻咯，因為。聽日翻小學啊嘛。佢有同我去中華。小學嗰度我唔知我翻唔翻。我應該唔會翻嘅，因為我應該係平日嗰陣時先去，即係平日嗰陣時先去啊！即係放咗學之後去探老師，因為我今個星期六有事做，去唔到。其實我本來我逢星就一日先咁樣望出外，因為我哋要降落。我逢星期六咧都係有活動又翻去中學嗰度上嗰啲話劇班。11點啦，仲講乜嘢啫？未得。咪乜冇未得啫？收線啦你！你係聽日係咪唔使過去啦？講多幾分鐘好啦。係。我知道你阿媽催你瞓覺。係啊，我阿媽係咁。成功降落。嗯。我媽一直催我瞓覺，救命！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後俾你睇咩叫？好啦，咁我哋快啲做個總結。你快啲做個總結啦。總結之後將呢個放落喺我個 YouTube 片度。唔係，你有錄片？係啊，我錄緊片嘅。真㗎。好住海。好型。我都喺海度。好笑。做個總結。總結就喺海度。拜拜咯。拜拜。拜拜。錄片完成。